大家好，又係我 B.S. Luna 啊。咁係啦，我今日要拍一段片，係非常之特別。大家都知道我一向都係拍 B.S. 嗰啲片啦，但係今次我就特別啲嘅，係拍呢一封咁嘅嘢，就係拍呢個Coco 中獎嘅嘢啦。咁呢度寫住正文社嘅千真萬確，冇呃你。但係我份人都唔中意點樣晒命嘅。咁呢度張紙啊，如果中過獎嗰啲人就知啦。咁就係中咗呢3盒嘅嘢啦。呢個咩百變？等我睇張紙先。我就係中咗呢個多寶獎嘅文字變形玩具系列。咁我依家就開俾大家睇啦。咁佢有3盒㗎啦，就呢3盒嘅。咁我就開咗貓先啦。其實我下一集呢，我分開2集嘅，我下一集先會，即係我砌好咗，跟住下一集先會鋪出嚟俾大家睇下。裡面就有呢嚿咁嘅嘢啦，一張貼紙，用呢個發泡膠袋包住啦，同埋一粒香口膠嘅。咁如果你喺3聯買咧，因為我買過啦，佢定價就係10.9嘅。呢71買就唔同啲，因為71嗰啲嘢就貴啲。咁佢有貓頭鷹啦，呢個甲蟲啦、蠍子啦、馬啦同埋鯨魚嘅。咁佢呢個係第8代啦，咁仲有第7、第6代嗰啲嘢㗎。咁如果你想睇下，如果你想睇下我呢3盒嘢砌成之後嘅外形係點嘅呢？咁我睇我下一段片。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嘅話，就訂閱我啦，同埋 like 我啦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